今晚我哋食飯嘅呢個大廳，原嚟係學校嘅禮堂嚟嘅。今日我哋就點咗幾款佢哋嘅招牌菜式，張台都有點嘅金沙雞。金沙用咗蒜薑葱適當嘅比例去調製，所用到嘅雞種就係生黃雞。咁大間店，我哋大家都話控制佢嘅出品絕對係有一定嘅難度。嚟到台山必點嘅五味鵝，所選用嘅就係未上過棚嘅黑中鵝。五味鵝所用到嘅5種主要調料，分別就有豉油、冰糖、醋、甘草同埋酒。呢道菜逢年過節，台山人必食。鵝肉又被當地嘅人稱之為白肉之首。等咗差唔多20分鐘，我哋嘅黃鱔飯上嚟啦。工作人員介紹話，佢哋呢度嘅飯同黃鱔嘅比例係1比2。黃鱔焗熟之後再手工拆絲。佢哋用嚟整黃鱔飯嘅米就係產自於本地嘅小龍尖。呢一種米佢嘅身形特別嘅幼長，索咗鱔汁粒粒香口。上湯白菜仔。喺台山呢度食嘢，大部分嘅食材都係產自於台山本地。而家正逢牛肉節啊，中午我哋就食咗一餐牛肉，晚黑就點返一個冷盤，涼拌牛柏葉。脆口嘅牛柏葉下邊墊底嘅係萵筍絲。黃沙蜆豆豉炆本地嘅南瓜，呢碟南瓜我哋大家對佢讚不絕口。黃沙蜆同埋豆豉令到南瓜又增香又提鮮。產自於本地嘅南瓜唔會特別嘅粉，但係就非常入味，清甜好食。喺廣州平時我哋豬腳薑就成日都食，但係牛腳薑我哋就第一次嘗試噃。牛腳薑同豬腳薑整法最大嘅唔同之處，就係佢嘅入邊落咗勁多嘅花生，俾我哋嘅感覺牛腳嗰層皮炆得軟爛入味，仲好食過豬腳添噃。呢一煲牛腳薑非常值得大家一試佢嘅味道。牛腳連皮入口，滿口嘅膠原蛋白，甜醋入邊嘅花生粒好好味啊！豬仔薯非常有當地嘅特色，每年可以食到豬仔薯嘅時間好短，而家就正當做一直會去到過年嘅時候，就係品嚐豬仔薯最好嘅時間。豬仔薯又唔同於我哋平時所食到嘅淮山同埋山薯，入口你就會覺得佢特別嘅緊實，而且又粉又綿，同牛腩汁一齊炆，入口仲有佢淡淡嘅一種清香味道。今日我哋5個人埋單449。呢次嘅台山水埗牛肉節一日遊，我哋喺廣州從朝早嘅8點半鐘出門口，又食又玩，一直到晚黑嘅12點鐘先至返到廣州，真係玩足成日啊！今日嘅視頻喺台山最大規模嘅餐飲店，由舊學校改建而成嘅蜀哥黃鱔飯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。我鍾意分享我生活中嘅點點滴滴，如果鍾意我嘅視頻，記得關注我啦！多謝你哋嘅支持。